长沙湾的 Soho Red 临海的新商场。咁呢个商场系开咗冇几耐嘅，啲商店都被开晒嘅。咁呢一个海滨码头啦，呢一个系个宠物共用嘅公园啦。南昌站嘅 B 出口，咁一出去咧，其实见到呢个批发市场吓，副食品批发市场啦。咁啊，见到前面个黑色呢一座就系啦。咁呢一个咧就系一个住宅式嘅月租式嘅酒店嚟嘅吓。咁佢又叫個本社啦，咁呢個就是批發市場啦，嚇、啊！咁你見到前面呢個就係海岸嘅碼頭啦，佢就啱啱坐落咗喺呢個這個長沙灣海濱公園側邊嘅。咁呢個就係呢個本社酒店入邊嗰個大廳啦，咁啊拍攝俾大家睇睇啦。咁呢個商場可能太新啦，咁啲租客都未入住，未租曬啊，只有得三四成嚇，咁只有得幾間食肆啦，有大快活啦，有啲餐廳仔啦，有間日本一間韓國餐廳啦，有屈臣氏啦。咁呢一間餐廳咧都好多人食嘅嚇，咁你如果要去食咧就早啲去。咁呢個商場咧，而家都就係冷清清嘅，咁其實三四成嘅租户嘅啫。咁喺呢個商場出邊咧，而家都見到呢個就係呢個海濱公園或者花園啦。咁佢前面呢一個，你見到呢個就係嗰個海岸碼頭啦。咁佢望住個方向，你係向南嘅，咁就可惜就話我哋睇唔到日落啦嚇。咁但係就都係好寫意嘅，同如果情侶呢度行下呢個長沙灣海濱公園啦，咁佢係一隻係一個寵物共用嘅公園嚟嘅，咁大家可以來行一行啦。咁都挺寫意嘅，舒服嘅嚇。咁我哋睇住啲海景啊，都心曠神怡嘅。夜未梦见你，你睡着悄地，心跳慢慢加快，思念在心底。白天没有你，孤单难掩饰。每分每秒想你，无法将你忘记。你是我的唯一，无论天涯海角，爱情如影随形，心中最美的梦。夜空中星星闪烁着爱意。耳边你真细语，一切为你着迷。爱情多复杂，甜蜜又挣扎，对你深深依恋，在心中发芽。你是我的唯一，无论天涯海角，爱情如影随形，心中最美的梦。你是我的唯一，无论天涯海角，爱情如影随形，心中最美的梦。爱情多复杂，甜蜜又挣扎，对你深深依恋，在心中发芽。你是我的唯一，无论天涯海角，爱情如影随形，心中最美的梦。感谢观看，记得订阅，
香港背包有新视频第一时间通知大家。